動物講福音，魔術示範。知唔知挪亞方舟上面嘅動物有咩特別啊？知道佢哋係一對對嘅。冇錯啦，一對對有男有女嘅。我手上面有6張牌，有青蛙啦、貓啦、紅鶴啦、老虎啦、蝴蝶啦，同埋鴨仔。依家請你喺1至6裏邊諗一個數字，然後講出嚟啊。3。咁我哋數咯喎，1、2、3。你揀嘅係雀仔紅鶴，其實我一早就知你會揀紅鶴噶啦。我呢度有個信封，打開俾你睇。我一早就知你會揀紅鶴噶啦。呢個魔術其實仲有一個秘密，呢6個顏色其實係有意義嘅。綠色係代表上帝創造呢個世界同埋各樣生物，佢賜俾人類尊貴嘅身份，負責管理大地。黑色係代表世人都犯咗罪，冇辦法自己救自己，除咗面對永遠嘅死亡之外，冇晒盼望。紅色係代表冇罪嘅耶穌為我哋流出嚟嘅血，佢被釘喺十字架上邊，承擔咗世人嘅罪。白色係代表潔白如雪，我哋只要相信耶穌，接受佢為救主，就可以俾佢嘅血嚟到洗乾淨。藍色代表天空，耶穌已經復活同升天，但佢將來會再次降臨，為咗迎接我哋。黃色係代表金光閃閃嘅天堂，嗰度冇痛苦同埋死亡，我哋會同耶穌一齊快樂並且永遠嘅生活。